其實話俾你聽，如果美容冇得做，我諗住做大體化妝噶啦。哎呀，正啊！咁緊要，都係幫人啫嘛。哦 ，OK， 係啦。咁但係而家咧真係而家係啲肉彈性啲好啲嘅，係啦，活生生嗰啲暖啲好啲啊嘛，係咪？係唔會紅啦個演藝事業唔會紅啊，係儀器，儀器嘅方面唔會紅。講做咩冇今日嘉賓比較特別，你我比較諗起咩熟啲，我有畫面啫，即係卸妝卸好耐咁咯。跟住哇搞咁耐，成台都係嘢，跟住成個洗手盤濕晒咁樣。如果第二個嘉賓我就冇呢個畫面啦。係佢成日話我整完之後，哇！你做咩事啊？成地濕晒嘅，同埋用塊鏡都一點點咁樣嗰啲啊嘛。好啦，開始今日呢個全新嘅節目啊，就係呢靚靚陪審團啦。一個咧就係美容節目，咁啊將會咧喺逢星期四咧喺我哋風教育區嘅時段度啦，11點咧到12點咧就會播出嘅，全程有1個小時嘅。咁啊嚟緊呢都係同阿Nicole啦，我哋呢位嘅美容嘅達人啦，亦都係咧有個好特別嘅名嘅，叫做咧係高力豆沙，係咪？係啦，阿高力豆沙咧係會同我哋一齊咧主持呢一個咧關於即係美容啊，好多你有啲好多問題啊，希望大家咧有一個對美容業界啦，有一個咧係一個好正面嘅睇法啊，或者消費者都好啦，點樣可以即係消費得其所咧？因為阿 Nicole 咧喺呢個儀器方面咧就好犀利嘅。咁你哋公司咧就係卓斯啦，咁啊可以話係香港咧即係唯一咧係自己研發啦、生產呢個美容儀器嘅公司嚟㗎。係咁啊，阿高力豆沙你都已經從事咗呢行都好一段嘅時間啦喎，雖然咁後生係咪？其實我做呢行都超過20年噶啦，哇，係啦，即係幾歲做嗰啲嚟㗎喎？哎呀，呢啲出埋年紀之系列唔好討論。同埋有啲好靚嘅儀器喎，所以先可以咧 keep 得咁好。應該係咁，要對呢行首先要有興趣先。講真嘅，咁點解我會對呢行有興趣咧？因為我生得唔靚，所以咧就要研究到自己點樣可以做啲。因為我已經小學嗰啲時間對住塊鏡自己化妝嗰啲，自己掹眉噶啦。係啊，即係你有要求咯，成日覺得哎呀，即係我樣，如果我條眉長啲、幼啲啊靚啲啦，個鼻高啲就好啦，即係已經細個會咁樣諗㗎啦。係冇錯，咁所以就對美容呢一個項目都好有興趣。本身唔做美容之前咧，見工嗰陣咧讀完書係想見新娘化妝。其實話俾你聽，如果美容冇得做，我諗住做大體化妝噶啦。哎呀，正啊！咁緊要，都係幫人啫嘛。哦 OK， 係啦。咁但係而家咧真係而家係啲肉彈性啲好啲嘅，係啦，活生生嗰啲暖啲好啲啊嘛，係咪？係嘛？咁但係點解係啦？做美容就做美容啦。咁你都係真係親手都係做過，不如即係基本人哋以前嗰啲 facial 啊嗰啲入門，全部都係做過嘅。係啊。嚇，跟住即係咁由嗰啲做起。我由線面開始學起㗎啦。跟住因為係咯，因為而家係唯一你哋公司係做一個即係美容儀器嘅研發啊、生產，其實呢段路都好長噶嘛，係由你初接觸即係做下 facial 咁樣嘅啫。點解會係啦去咗呢條路咧？就係頭先所講對呢一個方面有興趣，所以你而家進步緊嘅時代，你都要跟住個時代進步咯。咁你嗰陣時咧喺度做，其實喺度接觸好全世界各地好多唔同嘅儀器噶啦，跟住就。即係可以話，即係覺得咦，知道就呢啲儀器呢部好好用，嗰部好用，就跟住自己就真係再去研發研究，可能即係集合埋可能再一啲新嘅科技，即係生產一啲香港自己出嘅儀器喎。係啊，係㗎。其實一度要，因為高能量儀器其實啱啱接觸嗰陣時係好驚嘅。你唔知道個客做完之後有啲咩反應啦，因為有時啲客做完未必翻嚟同你講㗎嘛，未必同你分享。咁你就真係要靠我自己打爛塊面㗎。係啊，打爛隻手。係啊，識我嘅人都知我隻手係花㗎。犀利。咁但係而家好多香港嘅即係美容院啦，都係你哋即係供應嘅儀器喎。係噶，係噶，主要做光學嘅，我哋光學係啦，做光學。咁就點解要做光學啊？光學其實係一種比較繁複嘅一個技術嚟嘅。喺香港，我覺得就算你維修啊，或者去做任何啲教學都好啦，我哋叫做都唔係咁容易進化到一個好叮一聲嘅效果。但係嗰啲光學咧，即係成日都聽到咧，即係有啲人可能即係運用得唔好啊，就話可能即係整窿啊成啊嘛，即係呢個其實係同嗰個培訓有關啦，即係或者定係即係做機嗰個人嗰啲技術問題有關咧？
其實揀培訓好緊要，我覺得培訓緊要。咁當然機係緊要嘅，但係如果喺一啲有限嘅資源嘅情況之下，去再做效果，你發揮唔到都好，最多係一個樽頸位啦，我哋叫做。咁但係如果我哋冇自己基本知識去分辨嗰個機嘅種類，而放喺一啲唔同嘅皮膚上邊攞到一個你想要嘅結果，而揀做一個壞嘅結果嘅時候，就變咗嗰件事唔靚咯。咁所以即係你哋自己研發啲機，譬如而家香港啦做出嚟噶啦。咁其實有咩嘅好處咧？即係其實外國好多機啦，你都接觸。咁點解唔就即係當其時喂咁做啲攞啲代理翻嚟做咁就算啦？點解要去到自己研發又成咧？最主要嘅原因咧，其實大家都知進口嘅機啦，我哋叫做。都係有一定嘅收費啊！咁在於即係其實而家你哋即可能一樣嘅嘢，或者可能改良過更好，但係嗰個價錢就爭好遠，都爭得遠㗎。其實呢個係即係最大前提啦。中價位咯，我哋叫做咁。如果你揀一個成本咁高嘅位，其實有啲消費者未必想去支付，唔係未必支付到，係未必想喺呢度支付。咁都有啲支付唔到嘅。想正靚啲，但係睇嗰個數，我真係俾唔起，我就冇得靚咯。係咁，而家係興潮流去外國嗰度。嗰啲就咁啊，更加另外一種啦，體驗啦。冇錯，咁所以我就想藉住呢一個嘅生意去支持翻自己本地嘅美容院。咁啊。造就到佢哋嗰個事後服務啦，事後最驚啲乜嘢咧？其實係維修同埋 training 嘅啫嘛。咁呢兩樣嘢我哋自己跟得貼嘅話咧，其實我覺得幫助到佢哋生意多啲咯。咁同你哋合作嘅美容院而家去到有幾多間咁樣噶？哇！計唔計執笠嗰啲？咩？你講啦，你哋個數字咁樣啦。如果計埋 close 咗嗰啲，其實咁多年嚟都有3-4千間。哇！好勁喎！即係佔咗香港大部分噶咯。即係而家淨係手頭上嗰啲都過千。哇！好犀利喎！即係好多都即係有用你啲儀器咁樣啦。其實我覺得唔犀利嘅，真係唔犀利。不過我可以好無私地分享到我技術俾佢哋。我希望佢哋揾到錢之下會開心對住我笑咯。咁其實我哋點解會有呢個節目咧？即係同阿高利豆沙就希望喺呢一個節目帶出就係譬如消費者都好啦，自己係咪你覺得都係要即係雖然你係我俾咗錢，咁你一定你基本上你就可能你知識美容方面啊啲儀器點用啊就唔夠啲即係可能上面啲操作嘅人員㗎啦咁但係希望都係咪有即係消費得嚟上到去，譬如我都知道嗱呢啲機係大約係點樣嘅嚇，有咁高能量嘅，咁可能都有基本嘅認識啊，咁你得意就做到個效果又安全咁樣係咪咧？係啊，同埋加上我都會將佢哋手頭上現有嗰啲機加埋一齊教咯，即係佢有啲公司可能買咗我嗰部機嘅時候，佢有啲皮膚未必做到咧，咁我就會建議去搭其他本身有嘅機一齊教埋咯。係，又想啲業界嘅人士啦，即係透過呢個節目可能咧又聽到啲，咦你真係都係啦，唔好話即係馬虎啊、亂嚟啊，即係對你生意可能日後都唔係好處噶嘛，長遠係咪？係，一有咩事你成盤生意真係就唔使要噶啦嚇。我相信美容業界仲有好多嘅有黑嘅人。有。咁就香港美容業係全世界都數一數二嘅，係啊，知名嘅，係啊，都好用心做嘅。見到隨住時代嘅進步啦，有啲我眼見都好多好願意投資或者去學新嘢。咁我又唔想埋沒咗佢哋，咁亦都唔想俾人哋覺得呢一行係好似好昂貴嘅一個消費項目。其實可以。好大眾化貼地嘅，係好貼地，可以噶，係啊，可以噶。咁首先要溝通咯，就係而家就係缺乏溝通，大家都咁啊可以透過啲節目，大家咧即係認識多啲，知多啲啦。咁啊，同埋以後咧，我哋都會咧每一集咧咁啊，高利豆沙你就會咧就請一啲就可能喺佢自己個領域、佢個行頭做得好好嘅嘉賓咧，同我哋分享啦，即係同埋佢究竟佢自己嗰行佢嘅專業喺邊度啦，同埋咧我哋亦都會請啲藝人朋友咧上嚟同我哋咧分享下咧，即係有啲咩就問你啦。其實你問你咩都知噶，你機器都俾你發明埋啦。咁啊好多美容嘅問題咧問你啦。咁轉頭翻嚟就有第一位嘅藝人啦。呢個就我先請佢啦，好嘛？我比較熟少少，好唔好？轉頭有阿李思欣出現啦。
翻嚟第二節嘅靚靚陪審團啦，係啦，今日我哋請咗呢位嘅陪審團咧，就係阿思欣 ，Hello，大家好 ，Hello。咁啊，今日就係第一次見啦。Hello， 你好。高力豆沙係啦，高力豆沙係兩個嘅，一個中文名，英文名係啦。高力豆沙就係好甜嘅，令到你好潤，睇得出係嘛。咁啊，所以即係喺美容方面咧，有好多嘅問題咧，其實思欣都可以問啊，因為我見即係我比較熟啲啦，同你啊嚇，因為我見你都其實美容院你係有做過代言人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咧都唔好話代言啦，就算唔代言啦，好多贊助啊，好多嘅美容院都叫你，喂，你上嚟做下 facial 啦，好多儀器啦，即係上嚟試啦。咁我見你咧，你係有嘅，但係你真係唔多嘅，即係同我都係即係有時間先上啦。我哋唔係話好密嘅，但係我哋都會試下嘅。咁啊，同埋見你另外一樣就係咧，你護膚嗰啲咧，同埋睡前啊起身嗰啲咧，你係做得好足嘅，嗰啲你係勤力嘅。係啊，咁啊，但係其實都有，所以你就變咗你係其實係緊張呢樣嘢噶嘛？係啊，好細個好緊張你啲皮膚係嘛？唔係，因為其實自己只要即係都想自己嘅皮膚係可以 keep 住一樣咁好嘅。咁但係你問點解即係可能美容院會少去啲咧？咁當然做美容代言人嗰陣，梗係一定勤力啲噶啦。咁因為你自己幫佢嗰間公司真係去宣傳，或者係你試嗰啲產品都係 OK，咁你都好樂意去啊！我想試嚟即係譬如可能推廣一多啲嘅嘢，哇好嘅嘢俾大家聽啦。咁但係你話之後譬如自己點解少咧？因為其實都係懶啊，即係你成日上去咧，同埋我擔心。但我又覺得你係咯，即係因為睇到你又唔係話你係懶到話屋企都我又唔搽嘢又唔成啊，落咗我求其啊。因為屋企嗰啲你又唔係啊嘛，你又唔係全程緊張，你皮膚你好緊張喎。呢度有少少即係一日到黑就問我呢度係咪覺唔覺啊？有粒嘢啊？覺唔覺咩啊？即係我而家隻眼又唔係睇得好清楚，唔覺喎真係咩啊？咁都唔覺咁樣嘅你嚟成日問。係啊，放大俾你睇。你又緊張嘅喎。因為嗱，你屋企你自己嘅嘢你可以即係隨時隨地都可以做到。即係譬如可能你搽面個 step，我覺得呢樣嘢好緊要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去到美容院嘅，我亦都擔心可能有時咧，譬如可能去介紹一啲嘅療程啊，或者有啲嘅嘢咧，可能未必適合自己啊。即係你其實會驚咯。你會擔心多啲喎。係啊，因為我亦都聽過，可能有啲朋友做完之後，可能個反應個唔同啦。咁亦都有啲人做完話俾我聽，喂，好正啊！你試下呢樣嘢啦。咁但係有啲可能做完之後，一般啫喎，個效果好似係未係即係自己嗰個理想達標嗰樣嘢。咁開始咧，我就會覺得，不如可能即係做啲純粹天然嘅嘢，會唔會比較好啲咧？即係可能你搽 cream 啊，或者食啲有營養嘅嘢，會係令到你個皮膚都好啲咧？唔一定要去美容院咧，咁樣呢樣嘢咯。咁嗱，今日高力豆沙就喺度啦，同我哋一齊，即係我諗由最基本啦，係啦，Nicole你睇問一問，係啦，我問下你先，或者你睇一睇啊，思欣嗰啲皮膚點先？因為你一望就知啊，你咁多年經驗。其實顯然天然係 work 噶啦，天然 work 嘅，多謝你啊，係咪先？會後天摧殘噶嘛？因為係你摧殘啫。嗰啲譬如電視台嗰啲話日以繼夜又唔夠瞓，又拍90幾個鐘咁樣。你唔夠瞓一定差㗎，係啱啊 ，lift 晒。同埋化妝化到不停幫你補嗰啲古裝嗰啲又。係喎，你哋拍嗰啲古裝都好誇張，係啊，即係補到你都。所以我咧後期咧，我淨係咧係控油多咯，即係我唔想再加咁多粉啊，因為其實你驚每一次你添加嘅話，你咪變咗好厚咯。即係我盡量係想真係可能用啲透明嘅粉啊，可能用啲抗密嘅粉啊嚟即係搽落自己嗰個皮膚度咁樣咯。OK， 頭先你就係問我話點樣揀儀器？係啦，咁。首先你睇下你自己想需要啲咩先？要啲咩儀器先？我自己其實我一般去到即係美容院，我都會想揀一啲保濕嘅嘢嘅。保濕係啦，我會着重呢樣嘢，因為我成日覺得可能即係有時你搽嘅嘢都其實有時都足夠嘅。咁但係譬如可能有時即係你去旅行，去啲天氣凍啲嘅地方，比較乾燥嘅地方，你真係好似真係爭啲咁樣咧，好似個感覺佢個底層咧未必係完全再吸收得到嘅。咁我都有試過，譬如代言嗰陣啦，去做啲保濕嘅療程啦，咁其實都覺得係幾好嘅。咁係咪呢方面其實係點樣去揀你自己認為啱自己嘅保濕嘅療程咁樣呢？我哋而家 role play 一次當你係個客人，好嘛？好啊。一開門叮當咁樣，係入嚟，係啦。咁你就講咗保濕啦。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開場白嚟嘅。點解咧？因為10個9個嘅觀眾都會問嘅，我想要保濕。
但係大家因為唔濕潤咧，即係我男仔都係咁話啦。而家都好多注重男士啲護膚啦，都係一唔濕潤你就會乾又龜裂，你就唔係一有紋就好棘手噶啦嘛。同埋一到第一條紋出現好大件事噶啦。好似望落去好似好老咁嘛，係咪啊？係咯。咁嗱，保濕之前咧，要搽保濕之前，我就會我想了解咗你嘅卸妝先，係啦。咁我就會建議香港呢啲地方咧，做咩？冇今日嘉賓比較特別，我比較熟啲，我有畫面啫，即係卸妝卸好耐咁咯。跟住哇搞咁耐，成台都係嘢，跟住成個洗手盤濕晒咁樣。如果第二個嘉賓我就冇呢個畫面啦。係佢成日話我整完之後，哇！你做咩事啊？成地濕晒嘅，同埋用塊鏡都一點點咁樣嗰啲。繼續。卸妝先係啦，卸妝咁就要，其實我哋通常建議個客戶卸妝卸3-4次噶。哇，咁多次噶？咦，我已經唔合標咯。我卸你卸3-4次，2個鐘未出得你。嗱，我想講，我基本上咧，我係用卸妝油嘅。我卸妝油落完個妝，即係唔係我先落咗眼妝先，因為眼妝比較真係啲 mascara 嗰啲，落咗眼妝，跟住再用卸妝油，跟住卸完之後再洗面一次，我咁樣咯，我就係。係，我咧就會建議大家，因為我頭先講啦，就係香港天氣比較濕立，如果用油嘅話咧，其實有機會 block 住咗我哋嘅毛孔。你點洗都反而唔係話油就好潤咁樣啊，未必嘅喎。油我會建議落眼啦、唇啦會好啲，因為眼咧有時好多嗰啲 mascara 咧，佢 waterproof 噶嘛，咁你用油係 OK 嘅。咁但係如果面嗰啲咧，其實要徹底到清潔嘅話咧，我就會建議用水。反而用水啊？係啦，用水會乾淨好多。水係水質嘅狀態，水質嘅狀態嘅落妝嘅嘢。係啦，咁跟住咧，你會應該咁講，棉花嗰度都有得揀嘅喎。你想要好乾淨嘅話咧，其實你係需要揀一個乾嘅棉花，唔好濕嘅，倒濕到好濕嘅，成個棉花濕晒，跟住就敷一陣塊面。跟住先抹咯，即係用翻嗰啲卸妝嘅液咁樣就當就吸一陣咁樣。係啦，跟住就先至抹，好過你就咁省咯。咁樣省嘅過程其實會破壞咗你嘅角質層嘅。因為我都有化妝嘛，我都做呢行，我要即刻話用錯晒喎。佢跟住我用，係啦，敷住佢，跟住抹咧，其實你會好容易發覺咧係好易甩晒嗰啲嘢。咁就抹3-4次呢個步驟，我哋3-4次啊。跟住先，你記得頸嗰啲都要。係會係頸都會。唔知嘢咪好快用晒3-4次。好平啫，卸妝水。你買啲平啲嗰啲，唔好咁貴嗰啲，係唔使咁貴啊。其實係貴同平有咩分別啊？自己唔敏感就得啦。啱自己用就得啦。咁跟住咧，洗面我會洗2次噶。即係你識唔識洗面啊？你平時你講你唔化妝洗面都會洗2次。係啊。咁我真係洗1次。係防曬，通常防曬我就會去話揀翻一啲可以洗面落到防曬嗰啲洗面咯。最好就唔好，我覺得防曬都係會 block 住咗嘅毛孔。喂，咁即係而家講緊係，譬如你哋嘅平時即係叫做普通啲日常嘅化妝啫喎，基本洗面開始學起，用係咯，已經用呢啲步驟去洗面咯。係啊，即係如果講緊譬如啲 artist 啊、施恩嗰啲咁樣啊，佢哋如果去拍嘢嗰啲妝又相對厚好多嘅咯。即係基本，但係你都咁樣喎。如果佢哋嗰啲更加喎，如果佢以前冇，其實所以都對啲皮膚好傷嘅咯。有步驟又少咗咁多，又即係佢又可能洗1次就算。咁但係佢妝又厚過你平時嗰啲咁多。所以我就話敷一陣，跟住先至抹。所以唔怪之得啦，即係有時我哋喺拍嘢嘅過程啊，咁啲大家同化妝間啊，有時都夜地咁樣啦，佢哋又開始落妝啦，或者佢又開工又未化妝又翻去化啦，都睇到好多嘅 artist 咧，即係都好驚嚇嘅，係啦，即係塊面灰晒嘅，可能就係佢會唔會落？會啫係嘛？唔係真係，直情就一窒嘅試過幾次，彈開嘅，係啊，心離晒大佬。唔係，我覺得係可能咧，以前嘅護膚品咧，以前嘅化妝品比較差，我自己覺得。我成日覺得唔係，會唔會就係？以前就覺得話啲化妝品有啲前輩係啊話蠶食同埋吸血，講到好嚴重，咁所以你塊面灰咯。咁但係其實會唔會就係同落妝落得唔好有關？會啊，其實會都有㗎，係啊。咁跟住我哋講完洗面落妝，就回應翻施恩頭先問嘅保濕啊嘛，係啦，好啊。你做晒呢啲所有嘅步驟之後咧，保濕嗰 part 咧你就會好吸收。反而你去美容院嘅選擇咧，應該要選擇用啲乜嘢嘅產品俾你去保濕，同埋用啲乜嘢嘅儀器俾你去滲透。滲透產品好緊要，
咁例如係啲咩產品咩儀器咧，或者睇啲咩成分係咪貨翻對自己會好啲？因為我好驚有一樣嘢就係我個皮膚係好易會紅嘅，即係我係嗰啲咧手指甲咧唔覺意，譬如可能你幫我梳頭刮刮咧，哇成條痕紅晒嗰啲嚟。點掂都嗌救命。係啊，即係可能我都做揩到都嘈啊！我都做過一啲嘅儀器啦，咁佢就話係唔會紅嘅，即係嗱可能揾咗幾個人試係唔會紅啦。唔係個演藝事業唔會紅啊，係儀器嘅塊面唔會紅。跟住咧到我咧，跟住佢真係睇到，哇！你塊面真係好敏感下喎，即係我係唔搞佢就冇嘢，一搞佢咧就會好易咁樣咯。咁但係如果喺我呢個 case，咁應該要選合，即係揀翻啲乜嘢嘅儀器或者咩嘅產品。產品成分嗰方面，我建議會用翻積雪草。積雪草積雪草係可以保護埋你嘅皮膚屏障。係普通透明質酸啊，或者一啲基本嘅保濕啊，嗰啲我都覺得 OK，基本都夠。但係反而要留意翻就係保濕之餘要水油平衡咯。即係可能你搽完晒嘅所有嘢之後咧，我會建議你補翻一陣薄薄嘅油喺皮膚嘅表面，咁去保護翻你自己嘅角質屏障。咁你到轉季嘅時候就冇咁容易甩皮啦。係啦。咦，咁我都啱喎，應該，因為我而家用緊嗰啲爽膚水都係有啲好似水油嘅成分咁樣，咁我都係搭上去，咁應該都 OK 係嘛？爽膚水我唔用噶。哦，你唔用噶？唔用噶？我唔用噶。哇，點解？得意噶，但係唔係個個都通常正路都會用。我會用原液。原液，我都未聽過。代替爽膚水嗰個步驟。係。原液其實嘅意思好似一個皮膚個細胞入邊打開一個鎖，係一個鎖匙嘅作用。打開咗，等佢 warm up 咗之後，你嚟緊搽嘅精華，佢就幫助你吸收啦。即係有一種真係喺市面上賣嘅護膚品叫原液咁樣。係啦，因為如果你就咁搽啲好 rich 嘅精華咧，有啲人吸收唔到之餘，可能仲要生粒。係呢個我都聽過。咁啊，原液同爽膚水嗰個價錢啊，分價錢嘅分別咧？差唔多嘅，差唔多嘅啫，即係唔係特別貴嘅嘢。係啊，因為爽膚水我會擔心個酒精成分嘅問題。我呢個我一定要睇係免除咗酒精。係啦，我唔要用酒精嘅爽膚水就好啲。係好多問題啊，思欣啊，咁啊下一集就繼續咯，因為有下一集咧就你問啲問題咧，可能都我哋預告下。下一集你就想問下咪咧，關於有啲墨嘅嘢。係啊，都係嘅。係你都懵懵地嘅喎，又唔係嘅，都過咗好耐啦，好多年係嘛，好多年啦，好多年。關於即係同啲機器有關嘅儀器啦，咁啊，所以下一集咧，咁啊，思欣會繼續問呢一方面嘅問題嘅。好啦，高力豆沙，今日咧我哋咧第一集咧就請嚟呢一位嘅都係美容嘅達人啊，仲係一位嘅校長添。係啊，好驚啊！咁啊，所以就有校長，即係其實都緊要喎，因為有間學校咁先可以培育到咧好多咧，即係喺美容界咧精英出嚟啊嘛。係，冇錯。係啦，咁啊請嚟咧就係嚟自啦 Skin Rebrand International Academy 以及咧就係 Global Director of Certification Development 嘅校長，呢個就係美容學校嘅校長呂嘉欣校長，你好啊，Yan。Hello， 大家好，阿凡 Nicole 你好，你好，係啦，阿 Yan 就睇落去都其實都好後生啦，咁啊，但係就已經係校長啦，咁真係其實你從事呢個美容學校教育啦，叫做幾耐度咧？其實真係正式踏入呢個行業都已經係第10年啦。哇，10年教咗都哇！咁我初梗係都係手藝人啦，跟住慢慢咧就開始教學工作咁樣咯。咁啊，跟住就。一路就係咪都係好快就已經係有自己嘅學校咁樣？跟住因為咧都好彩嘅，咁啊除咗教之後咧，跟住又會開始有啲接觸一啲營運嘅工作啦。咁近排咧，咁我就係啦，近呢2-3年咁我就開始自己真係去開一個學院去做咁樣咯。跟住就請自己嘅導師咁樣啦。冇錯啦。咁但係入邊其實咧，即係開一間學校都好唔簡單啦。咁啊，即係我相信係比一個美容院咧，應該係即更加複雜好多嘅，咁啊，因為你要教學啦。咁但係近呢幾年其實真係有好多人去即係去學呢樣嘢啊，去從事美容行業。其實一路多，我覺得呢幾年係仲多咗咁樣咯，係咪啊？我覺得係啊，其實我覺得因為其實美容咧，其實大家都需要嘅，係啦。咁同埋咧，我覺得尤其是年輕人咧，佢哋越嚟越中意自己創業啊。咁有咩好得過即係自己學咗一門技術之後就去創業咧？咁所以多咗好多一人嘅工作室啦，即係多咗一啲新興嘅創業嘅模式。咁我覺得美容都係佢哋一個幾好嘅選擇。即係多數跟你學完就係做老闆嘅喎。
我係希望可以幫到佢哋由小白去到創業㗎，的而且確。其實講開創業咧，我都想知道校長有冇意識到而家社會嗰個美容業嗰個狀態，而去幫佢哋出嚟做美容呢盤生意嘅時候咧，唔好咁樣啊，做好啲啊，我哋唔好犯錯啊，咁樣咧，有冇啲牽示咧？我覺得咧，唔知講唔講得啦，希望出得街啦。就係我覺得咧，好似近排咧美容業咧，成日都俾人講話，好似打價格戰，或者可能成價格戰係啦，或者有 hard sell 嘅問題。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咧，我都會覺得係而家行業裏面一個我哋幾值得關注嘅係真係有啲係個別嘅 case 咧。係冇錯。咁啊，即係叫內卷啦，我哋有啲人叫做即係喂鬥平，冇錯，幾十蚊做個療程，幾十蚊又話幫你脫毛咁樣啊。其實係你覺得呢樣嘢係咪好唔健康？我覺得係非常唔健康。咁但係咧講到尾，點解我覺得會有咁多價格戰嘅情況出現咧？就係可能啲從業員自己佢冇乜底氣啊，即係佢覺得，我好似唯有即係技術可能唔夠勁啊，或者唔夠權威啊，於是我就唯有用價格平去同人哋打咁樣咯。於是我覺得價格戰呢一樣嘢係一個令到人一聽到美容都幾驚嘅一樣嘢。即係你以你哋認知就係多數，即係唔係話有啲就喂純粹做下推廣我就平，其實好多就係用佢技術去就咗個價錢，即係我都做唔到，或者我唔想做咁複雜，咁啊做少幾個步驟啦，點樣啦，求其啲啦，就不如平啲咁樣係嘛？我覺得咧，其實好多從業員咧，佢哋自己本身咧係知道自己嘅價值嘅，咁但係咧當個客咧一講話貴咧，佢又突然之間好驚冇咗個客，於是咧就平俾你啦，100幾十都好啊，我都平俾你啦咁樣，於是咧形成咗一個好唔好嘅惡性循環咯。咁但係如果佢俾翻同樣質素嘅個客梗係好啦，對個客人，但係佢最慘有啲就可能抽起咗，唔係俾翻同樣質素啊嘛，用個價錢去走啊嘛。的而且確都有個別係咁樣嘅情況嘅，係啦，所以我覺得咧，其實解決呢個問題咧，其實我哋最緊要係令到客人唔係淨係睇你嘅價錢，而係睇到你嘅價值咯。咁所以從業員點樣體現到佢嘅價值，都係我哋課程啊或者我哋嘅學院覺得都好緊要嘅一個。即係除咗你有實體教佢點樣去做啲機啊嗰樣啊，或者啲手勢啊點樣啊，咁你亦都會即係喺理論上都要同佢講埋呢啲。係啊，絕對係啊！即係我哋除咗咧，即係你假設一個小白入行啦，我哋除咗教佢技術呢啲係基本啦，係咪豐富嘅知識啦？其實最緊要係教佢點樣去幫個客人去睇到你嘅價值。譬如係咩咧？咦，個客其實佢可能純粹嚟想洗個面啦，定係其實佢真係有一啲皮膚嘅問題想解決啊，體型嘅問題想解決。當你真係好似望聞問切，你真係可以診斷到佢有啲咩嘅痛點，幫佢解決到個問題。你俾一個好好嘅方案佢，你俾佢見到，咦，我跟住你可以變靚嘅嗰個結果嘅話，其實佢會為呢個結果去埋單咯。小白嘅意思係咪真係講緊喺呢行係白紙一張，定係本身已經有經驗唔夠深入去你度學係白紙一張？我哋嘅課程基本上由設計咧都係課一啲就算冇經驗嘅人咧都可以去學嘅。咁但係你話唔係喎，其實我已經喺行業度我好多年㗎啦。以前咪玩師徒制嘅，咁啊冇正式去讀過一啲專業嘅美容課程。咁但係佢已經有即係周身刀㗎啦，已經。咁但係咧佢都可能如果想即係透過一個即係標準嘅一個課程去睇下自己有冇呢個實力，考唔考到呢個試嘅話，其實我哋都有一啲特別嘅培訓班去俾翻佢哋去做翻。佔個比例幾多咧？即係由純粹小白咁樣白紙，跟住又或者佢都做過呢一行嘅，其實佢係個比重幾多？如果講我學院嘅話咧，我係比較多小白嘅，係啦。咁但係咧可能去到8-9成咁樣。都好多嘅。咁但係你話咧純粹真係想考翻張證書嘅人都有嘅，因為點解咧？我覺得而家咧行業嘅趨勢咧，都係其實尤其，我覺得政府都有去鼓勵咧啲從業員咧，去真係考翻張牌嘅，即係考翻個證書。都幾鼓勵咧，即係好似我哋去睇醫生咁樣咧，啲醫生就全部咧貼晒出嚟，話我喺邊度咧，邊間學校畢業啊，係世界各地啊，讀醫科啊，邊一科啊，即貼晒出嚟。其實而家美容院都有咁嘅趨勢啊嘛，一上去見到實哇，好多證書喺度喎。係因為咧，我哋嘅技術，我哋嘅手藝咧，其實喺個客正式接觸你之前咧係見唔到嘅。咁我哋要將所有嘢視覺化嘅咧，我哋就唯有用證書啦，可能係參加咗啲比賽攞到嘅獎項啦，或者係啦，即係你做過啲咩威水嘢，你係咪要話俾人知咧？所以美容院即係有翻咁上下啲咧，係喺個
reception 位真係好嘅，已經又要裝修嘅時候咧，有啲位係裝修晒，擺晒啲獎喺度啊，已經預留咗呢啲位擺獎啦，擺啲認證啊證書喺度，真係有嘅。遲啲可能流行埋整嗰啲咩妙手嗰啲咧，擺塊鏡喺度咁樣，哇！嗰啲不得了啊，一定係，我覺得人咧就係證書啦。咁其實咧啲儀器啦，或者啲產品咧，其實一樣嘅。我哋需要有一啲嘢係透過一個專業嘅機構去認可咗，咁先至顯得嗰一樣嘢係有價值。咁你哋啲課程啊，或者係啦，所有你入嘅，因為你都好多儀器喺你嘅學校嗰度啦，教啦，咁好多都係要有國際認證㗎。冇錯，係啦，即係因為咧，我哋個課程咧，其實都係銜接翻一啲國際嘅標準嘅，咁所以咧，我哋揀嘅老師啦，或者儀器啦，甚至乎用嘅產品咧，其實我哋都係會有即係嚴格去揀翻咁樣咯。係，我想問咧，如果有一個學生，你嚴謹揀咗老師，當然係 OK，我哋一陣再講。如果一個學生喺你間學校度突然間讀下，我真係唔想讀啦，我阿媽逼我嚟嘅啫，咁你會點處理咧？的而且確咧，我哋都曾經咧有一個學生，真係10幾歲妹妹仔，佢咧真係唔係自己報嘅，係佢阿媽咧喺佢覺得佢，我10幾歲個女，佢唔讀書，我揾啲嘢俾佢繼續學啦咁樣。哇！於是咧嗰個同學仔咧，佢每一日你見到佢個人係喺度，但係佢靈魂唔喺度嘅，甚至乎有啲人係一路喺度畫畫咯，即係有老師講，佢喺度做其他嘢，你係 feel 到佢寫生咁樣。係佢嘅上堂，你知道佢嗰個學習動機係好低嘅。咁係啦，於是我哋老師啦，好啦，會同佢傾下偈啦。究竟係咩嘅問題咧？咁然之後就知道，原來係俾阿媽逼嘅咁樣。即係都要會開解佢哋，一定要溝通，要傾偈，勸下佢。咁其實學一門即係有自己以後防身都好啊。都即係有手藝啊嘛，叫做都可以即係將來揾食咁樣，都會同佢傾嘅，都會同佢傾㗎。咁同埋可能個阿媽喺冇問個女嘅意向嘅時候，幫佢報咗呢一科。咁但係我學校可能有20個課程，咁我哋咪會睇下佢。其實你呢個課程冇興趣唔緊要啊，你會唔會有其他嘅係有興趣咧？咁我哋會一步一步咁樣去問下佢咯。有20個課程喎，20課程。轉頭翻嚟講下有啲咩課程好嘛？好啊。好，繼續咧，有阿 Yan 啊，呂嘉欣校長喺度啊，係一間咧就美容學校嘅校長嚟嘅。咁啊，今日咧就校長嚟到啦，咁啊都有一啲嘅課程咧，當然會係咧即係介紹俾我哋啦。所以今日校長咧就會喺呢度咧就係送出呢一個咧個免費一堂咧90分鐘嘅先修課程。咁啊主要咧就係想咧一啲嘅學生感受下咧學習環境啦，同埋老師嘅質素係點樣啦。咁我哋名額咧有10位係咪？冇錯。好，只要咧就去到我哋咧呢個靚靚陪審團嘅 Facebook 專頁嗰度咧留言。咁我哋揀中咗你，抽中咗你咧，頭10名咧呢個答中嘅，我哋留言俾我哋啦，跟住就可以咧就去到感受下呢一個咧90分鐘嘅課程啦。好啦，Nicole，你有嘢咧，即係都因為你同阿校長咧都好緊密合作嘅，因為佢學校咧都好多儀器噶嘛，咁啊儀器又會產生好多嘅課程咧，究竟點樣用咧？你係好多合作喎，同阿校長都。係嘅，頭先咧我哋講到20個課程嘛，咁課程梗係要有老師噶啦。係，咁你會點樣揀呢20種唔同嘅老師翻嚟咧？都幾難我覺得我平時請一個 trainer 翻嚟公司都有啲吃力。20種真係好多喎。20種我唔係20位喎，而家係。係啊，針對住唔同嘅課程啦，咁唔同嘅範疇咧，我都會揾翻一啲即係適合嘅老師啦。當然一定要都要係對個學生係好嘅。咁點樣為之好咧？首先就係佢要對嗰個項目係真係真係專業嘅。點樣為之專業咧？佢一定要係有一啲證書啦，係啦，或者曾經有啲行業嘅經驗啦，或者一啲參賽嘅經驗等等，呢啲都係我會去睇嘅。另外咧就係識教唔係識學識做又唔代表識教喎，咁所以咧我都會睇佢咧喺教學方面咧有冇啲乜嘢嘅資歷咧，咁我都會去參考翻咁樣嘅。會唔會請咗啲翻嚟係識講識教，但係原來係唔識做嗰啲 document 嘅咧？我試過咧真係有嘅，曾經有一位老師嗱，唔開名啦，係咪唔開名？咁你咁嘅都可以咁開名係啦。咁但係咧佢咧真係即係
大家見面第一次見面嘅時候，咁佢嗰份即係履歷啊，咁樣都寫得好好睇嘅。咁但係咧喺真係俾佢落場教嘅時候咧，咁其實都會有一啲都要份課程模擬啊，係啊，模擬實體有啲紙喺度啲字㗎嘛。係啦，你會發覺佢係完全唔識嘅，即係究竟個課程要點樣編排啦，有啲咩教學嘅活動等等嘅嘢，佢全部唔識嘅。即係佢講到，但係你叫個人哋即係學生即係有啲實體㗎嘛，你教啲咩先得㗎？係啊，有啲 notes 俾人㗎嘛，佢就做唔到呢方面。做唔到嘅，亦都咧曾經有一個老師咧，佢喺佢嗰個行業咧，即係佢係一個手藝人嚟嘅。我講埋啦，係做指甲嘅。咁佢啲指甲其實真係做得好靚。我睇佢嗰啲作品咧，我直情覺得哇，咁筍俾我請到呢個老師。不過但係咧一落場嘅時候咧就大鑊啦。佢咧真係玩以前師徒制嗰種咧，即係我係師傅，你係我徒弟。佢真係會好似坐喺我隔離咁嘅。樣。係啦，咁我就睇你唔順眼就唔教你咁樣。係啦，跟住我就有啲驚啦。佢會直情話：我咪同你講咗咯，你究竟有冇聽㗎？哇！我就即刻覺得大鑊啦，係啦，呢件事嗰啲膠唔好擺喺個燈下邊咯，咁啊，係啦，咁所以我就會覺得真係嘅，即係你嗰樣嘢好叻，但係你識唔識得去教，或者你有冇心去教咧？成件事我都會覺得係好影響到個學生嗰個進度。因為始終都你哋呢個學校就唔係我哋細個，即係真係9年，即係佢一定要嗰啲教育啊，一定要讀書啊，咁啊，所以咧去到學校可能有啲先生都會鬧學生啊、罰啊咁樣。呢一個已經係都係大人嚟㗎嘛，成熟㗎嘛，冇錯。咁所以就好難可以即係好惡咁樣去大家去咁教㗎嘛。係，我自己會覺得係啦，所以老師嘅態度，你一聽到樂咁，你會好快行埋去 stop 佢啊。係啊，真係教上緊堂你都會。我會行，即係可能會真係睇一睇個情況會唔會失控啦。咁同埋都會睇下學生嗰個反應啦。咁同埋有時我都會即係我都成日都會喺嗰個間唔中都會睇下佢哋個教學情況，我都會觀課嘅，咁所以都會俾翻多啲 feedback 個老師。其實真係呢個都需要嘅，我覺得。其實咧，我哋請老師嘅時候咧，除咗識教，當佢自己識做一份嘅教材出嚟先啦。因為其實以前嘅教材帶落嚟咧，我哋係需要修改㗎。咁如果你唔修改之下，你再搬字過紙咁俾嚟緊我哋新嘅一代，咁都算啦。但係如果你冇去按照現狀嘅即係現場狀態去做個教學嘅話咧，其實我又覺得有啲離譜嘅。因為有啲小朋友係真係中意玩情緒嘅，係啊，呢個真係要好兼顧。不過佢得你哋嗰個學，即係除非個別例子，可能10幾歲咁比較細個啦，佢細個可能又唔係好中意讀書啊，咁阿媽叫佢嚟啦。咁但係一般嘅年紀係幾多？最多？平均如果真係講嘅話，應該係20幾歲至到40歲呢一個 range 啦。即係真係嘅學歷係真係想創業啊，或者真係可能喺大公司度做開，真係想要一張靚嘅證書。咩叫靚嘅證書？有認可認受性嘅證書。跟住再可能就因為有認可認受性證書，就再去轉工，就更加人工高啦。人工高㗎，真係有升職啦，有證書係啦，一定會啦。咁啊最快即係可以學幾耐，我就可以出嚟做自己開美容院啊，或者係做一人工作室又好啦。而家好興。其實每一個課程咧，我哋需要嘅時間都唔同嘅。咁啊，基本上幾十個鐘走唔甩啦。如果你話真係要讀一個好豐富理論嘅嘢，幾十個鐘即係幾多日度啊？要返學？視乎嘅，即係唔同嘅課程有唔同嘅，有啲可能要可能要上6、7堂，有啲可能要成件事係幾個月咁樣都唔出奇嘅。有啲幾個月嘅係啦。咁最多人學係邊幾個咧？有20個課程，頭5位啊！最多人學5位係邊幾個？我覺得可能呢即係近呢一個即係我哋呢啲年齡層嘅，可能會比較多係中意揀年齡層啊。18後生嘅係啦，即係佢哋可能就會真係想要一啲創業嘅課程，可能就會紋繡啊、美睫啊、美甲呢啲咧，學完之後咧就可以自己可能租一個小型嘅工作室咧，就可以開始做。即係呢個課程入邊已經包含幾樣嘢㗎啦。有啲係獨立課程嚟嘅，獨立課程係啦，獨立課程。咁有啲學幾樣㗎咯？係啊，有㗎，冇錯。咁然後咧，譬如你話都有幾多人去報嘅咧？就係一啲產後嘅課程，譬如係啲紮肚啊、按摩啊呢啲咧，都係比較多去學嘅。同埋更加多嘅咧，就係真係好多係冒老師名而來嘅學生都好多嘅。因為咧，我有啲老師咧，其實佢哋都係1年裡面，可能佢哋都有好多嘅時間去海外進修啊，或者係去參加啲比賽攞到獎啦。咁啲學生就會，咦，我想學佢嗰套手法喎，咁樣都會有咁嘅情況嘅，係啦。咁即係話，如果我到時其實我覺得咧，你學完之後出嚟開
鋪都好啦，但係都係要不停咁讀噶，即係係啊唔好話讀完嗰章跟住就咁。咁你科技日新月異，係啊你啲儀器咁由你做咗咁多年研發，都已經係唔知有幾多代幾多部其實研到啦而家都係要研噶啦，係啊。冇 non stop 噶。咁又有新儀器，我又要學，根本都不停要進步㗎嘛係冇錯，所以我都會好鼓勵持續進修。其實除咗我啲學生之外，我啲老師之外，其實我自己都係會不停去進修。除咗係技術方面嘅嘢之外咧，其實我自己對教學都有啲追求嘅。咁、所以我最近都有再去咗香港教育大學嗰度去讀咗個 postgrad。我希望可以不停即係為我嘅事業去再做得好啲咁樣咯。係啦呢個校長與同其他嗰啲真係好唔同，佢自己會落場教。係。加埋嘅。係啊係有啲項目我都會自己教嘅，同埋咧我自己就算唔係嗰個項目嘅最專嗰個老師啦，係咁但係咧我自己都會喺嗰個項目裏面，我自己都會考證書嘅。咁、所以我帶咗好多證書上嚟咧，係真係哇睇係啦，係真係呢想本就係啦。呢個係其中嘅，有啲咧都其中一小本。有啲我以為你本書嚟嘅，但係本書係你嘅證書嚟係我嘅證書嚟嘅，係啦。呢其中都幾睇得㗎。睇得嘅，咁咧當中咧係包括一啲技術嘅證書啦，唔同法，係即係我學校裏面有咁多個課程啦，咁其實好多我都有自己考咗一啲技術嘅證書嘅，跟住啲導師嘅證書啦，咁我都會呢度都幾十張喎係都會不停去有呢個呢度一沓追求，係啦，睇唔出我年紀嘅係係咯，咪啊？你其實真係都好中意去即係讀書啊、上堂嗰啲本身係。我自己係嘅，同埋我成日都會覺得嗱，好似譬如你見到我啲證書，你都會覺得哇好犀利咁樣。係咁所以呢啲就係我將嗱，可能其實我做落去，我洗面啊，或者我按摩冇其他人咁叻嘅喎，但係因為可能就有呢啲咁樣嘅嘢俾人睇下，咁呢度呢個係一個標準嚟㗎嘛亦都可以覺得我好認真價值係咪啊價值冇錯好啦，咁啊多謝晒咁就阿 Yan 校長啦。咁啊，大家如果都對咧有關咧就係皮膚護理上面咧有啲任何嘅疑問啦，或者咧有啲美容方面嘅嘢咧，同我哋想分享下經驗咧，都可以咧就係上到我哋呢個靚靚陪審團嘅 Facebook 專頁咧 PM 同埋留言我哋啊。咁啊高力豆沙咧會親自咧為你答問題噶啦。咁啊今日多謝晒啊校長，多謝晒有機會男仔收唔收㗎？絕對冇問題都。可以㗎嘛，都去學下先。好，thank you 晒，好，多拜拜謝你哋，拜 Thank 拜。